狄志遠議員嘅而家我哋係一籃子定咗一紮嘅專業人士需要喺個法例上嗰個規範啦。咁呢個即係我唔多講嘅就係因為其實過往嚟講都話係咪太多，同埋有啲咧都係好邊地嘅啫。咁佢個發揮嚟講作用好似即係比較困難。咁呢個我哋唔討論啦，以前討論過。但係我想問清楚個法例上嗰個演繹。而家呢條法例咧係規管緊啲專業個別人士嘅，即係你嘅個人咧係負呢個責任嘅。咁大家都明白啦，我哋在座咁多人咧都喺個制度同埋一個機構裏邊做嘢噶嘛。好啦，如果我要負呢個責任，但係呢個機構嗰啲規範或者佢嘅指引係同法例係有相衝嘅。嗱，因為機構嗰啲安排咧係冇法例規定噶嘛，咁可能有啲機構即係我假設傻下，我又唔知定咁做咗啲嘢咧，係令到嗰個嘅專業人士咧喺要符合呢個法例嗰陣時候咧，未必配合嘅時候，好啦，呢個責任係咪仍然嗰個人嘅專業人士係去負呢個責任咧？多謝主席。主席，狄議員個提問我理解嘅，不過咧以我理解法例咧應該係凌駕其他嘅一啲嘅自願性嘅守則，包括一啲嘅機構自己嘅守則啦，或者係甚至啲學會嘅自己嘅守則。咁所以我哋點解要有18個月嘅一個緩衝期？我哋就係俾啲咁嘅機構以及俾一啲嘅學會咧去調整佢哋自己學會裡面嘅守則咧去處理。咁所以我哋兩個係互相連扣嘅。多謝主席。主席，我想跟進下咧。嗱，因為而家法例就好清楚規範咧，你一陣我哋做條審都知道你作為一個專業人士，你要點做，咩情況你要做，步驟點做，將來個指南咧有個 decision tree 好清楚嘅。我作為一個專業人士係好清楚呢件事。咁但係機構你有冇？而家你法例冇要求機構佢哋嘅內部嗰個工作或者佢嘅交代程序咧係要符合一個法例噶嘛？佢冇呢個要求噶嘛？咁如果我係作為專業人士，呢個亦都係業界講嘅。喂，我自己可唔可以唔理機構嘅指引，我自己做？咁我將來喺個機構裏邊佢又好困難喎。即係佢喺呢個情況之下兩難。而家法例嘅規範咧係個人嘅，但係呢個個人咧係亦都係喺個制度之下去運作嘅。咁呢兩者之間能唔能夠即係喺法例上或者我將來希望你行政上可以做到啦，最少令到兩件事都係配合。咁我專業人士咧真係發揮個作用咯。主席，不如我先請社署試一講喺如果喺機構上面社福機構會係點樣做？如果有時間，我請埋教育局睇學校機構裡面會點樣做。多謝主席。狄議員，咁其實嚟講咧，就我哋喺即係個法例過咗之後咧，其實我哋都會安排一啲即係 briefing 咧，就俾翻一啲機構嘅。咁好似有副局講咧，其實咧就我哋其實都肯定呢一個即係強制舉報嘅責任咧，就喺個別嘅專業人士嘅身上嘅。咁亦都係咧就喺嗰個即係機構入邊，如果一啲即係行政嘅措施，如果係令到嗰個專業人士係即係履行唔到呢一個責任嘅話咧，咁其實可能佢係需要做啲修改嘅。咁所以個18個月除咗我哋做 training 之外咧，我哋都會做一啲 briefing 俾翻啲機構行政人員咧，等佢知道嗰個即係法律嗰個要求啊，同埋佢哋行政嗰度可以點樣配合啊咁樣嘅。狄志遠議員嘅。主席，頭先你提嗰兩個問題，正我都想表述一下嘅。即係第一個問題就係話我哋嘅範圍有幾闊啦。咁我認知今次法例咧係規管嗰啲專業人士，因為專業人士咧佢專業判斷能力比較高啦。第二咧，佢哋有個系統去處理事情咧，咁所以嗰個處理咧係比較，我相信嚴謹同埋合理性啲。咁對保兒童嚟講效率係最高嘅。咁你話一路討論落去，即係主席講有冇25、26、27或者幾多咁樣？咁任何接觸嘅兒童嘅咧，係都可以有責任去保護兒童嘅。咁當然如果透過公眾教育，今次呢個立法係咪要規範住呢樣嘢咧？我就覺得如果拉得太闊嘅時候咧，我哋仲有好長時間討論。另外一樣嘢咧，其實法改會都提出另外一個法例咧，就係不保護兒童罪嘅。如果個社會認為呢方面最要加強，除咗專業人士之外，其他包括你隔鄰鄰舍教游水嘅、教畫畫嘅、教乜乜嘅、行街見到嘅。咁你都要幫佢嘅，保護佢嘅。咁我相信就係另外一條法例做啦。如果我哋再喺呢個範疇上再討論，同埋以前都討論咗啦。有啲人話太多添啦。咁而家今次又想拉闊咧，咁我哋就自己又轉圈，係咪一個好適當嘅時候咧？咁會唔會我哋即係喺今日咁好日子，保護兒童嘅日子，先做好一啲更加有效率嗰個問題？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個定義咧，其實我哋都同時即係討論咗好耐。嗱，我想理解睇下政府可唔可以即係確實我嘅理解。嗱，如果專業定義有幾種咧？第一就法例嘅註冊呢，好清楚啦，老師、社工、醫生有法例上呢個好清楚。
第二咧就係學會嗰個會員，雖然佢冇法例規定，但係學會嘅名單都係嚴肅嘅，因為佢係一個專業團體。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有可靠同埋公信力。第三樣嘢喺度我哋少提咧就係機構啊。我機構請咗專業人士，我有個 title 俾佢噶嘛，呢個 title 已經係確認佢係一個專業人士與否。哪怕佢冇參加學會冇成，我請一個營養師，我話明係請個營養師，我認為你合格資格，我請你。咁呢一個其實都有一個比較清楚嘅定義，呢度但係冇講。咁呢個你可以大家可以點樣理解件事？咁第四樣嘢咧就比較含糊，就所謂自稱，可能佢自己係執業嘅我掛個牌出嚟做咩師，但係我又唔擔心，因為佢要向市場交代嘅，佢唔會講一個名咧，大家都唔知嘅，而逃避呢個法例咧，我覺得呢個機會好少。咁如果佢係自稱，而佢係要向社會交代咧，我估呢個範疇咧都有一定嘅說服力嘅。咁我嘅理解就係呢幾個層次係咪應該包含到比較概括地咧，能夠大部分。即係歸納到我哋專業人士嘅範疇咧，呢幾個理解唔知啱唔啱咧？主席。主席，我再補充一個關於21至25分鐘請HHB 醫衞嘅同事再補充，就係我哋而家根據一個嘅認可醫療專業註冊先導計劃咧，其實佢哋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則，就係咧係一個專業咧係得一個專業團體同埋一份嘅名冊去運作嘅。咁有啲行業佢咧雖然佢係自己可能專業㗎啦，佢自己好幾個學會有好幾份名冊，咁確實佢冇參加我哋呢個計劃，你好難去認晒所有嘅。咁就係呢個始終都係一個自願嘅註冊，但係佢係願意俾我哋政府一個先導計劃去規管。咁所以咧，我哋係喺呢幾個行業，點解我哋會係第一佢係一個團隊運作，佢哋有需要呢5個嘅專業公眾啦。第二咧，佢係一個係喺我哋一個自願註冊嘅制度裏面咧，去做一個學會裡面嘅註冊，而係得一份名單，我哋係可以有冊可依嘅。咁所以咧，我哋阿狄議員大致個理解同我哋相同。咁所以咧，我諗呢個咧係我哋而家可以做到嘅一個狀況。當然係咪日後可以再有其他嘅專業團體可以加入到呢個名冊？咁呢個當然要又睇下咪願意去接受我哋衛生署同埋醫衞局嘅規管啦。但係如果佢願意咁，我哋日後可能可以再去加入去，呢個冇話唔得嘅。咁但係咧，我哋呢個，所以我哋暫時而家做法係咁樣。多謝主席。狄志遠議員唔該。我都跟進類似嘅做法啦。嗱，因為成件事希望專業人士可以保護我哋兒童啦。咁佢虐兒，我用我嘅簡單理解就而家有個嚴重啦，法例上嘅定義啦。咁可能有啲叫做中度嘅，我簡單講中度嘅都係虐兒嘅；有啲輕度嘅都係虐兒嘅。咁我哋嗰陣時討論緊時候咧，就係所有虐兒嘅個案咧，無論輕嘅、中嘅或者嚴重咧，都希望專業人士保護我哋小朋友，即係任何嘅虐兒我哋都唔想見到。咁而家政府今日提出個新嘅修訂咧，就似乎咧係我哋係主要關注咗一啲嚴重虐兒嗰部分嘅啫。咁係咪我理解就係話，如果係中度虐兒，譬如有幾條藤條痕，或者佢個小朋友好大傷害，咁佢唔嚴重嘅，但係都屬於虐兒嘅。咁如果個專人士唔舉報喺條法例上就冇事咧？嗱，咁如果咁樣嘅話，放輕咗依部分嘅保護兒童嘅空間，係咪我哋想立法嗰度達到個效果咧？咁我想釐清啫。係咪嚴重先至專人士有責任？簡單嗰啲或者中度嗰啲喺未你嘅界定嘅嚴重當中，但係我哋嘅常理都覺得係虐兒嘅咧，咁專人士唔報係冇事嘅。如果咁樣結果，我哋保護兒童係咪有失咗手咧？咁樣好啦。另外一部分就係，假如嚴重先舉報，因為係法例規範，有冇其他方法補足翻其他唔屬於嚴重嘅，但係我哋專人士都有角色係幫到小朋友咧？主席。好啊，呢個。主席，因為我諗狄議員呢個問題又翻我哋整體個委員會一開始傾嘅問題，即係我哋而家講緊係嗰個專業人士，如果佢真係面對到乜嘢情況下，佢唔舉報，佢係會有一個刑責。咁而家我哋之前講得好清楚，條法例歷講咗係嚴重嘅傷害情況之下，你唔舉報，你係有刑責。而呢種刑責咧係會根據你嘅疏忽嘅程度咧，而係會可能有2級制。所以咧，呢個係我哋一開始我哋個法案委員會已經第一日已經係講㗎啦。咁就如果我哋去到之後就演變咗有2級制啦。所以我哋講喺嚴重傷害之下，專業人員睇下佢疏忽程度咧，然後去有2級嘅懲罰。但係係唔係嗰啲係啱啱一啲嘅中度或者係輕度嘅虐兒去點處理咧？其實現有機制咧係我哋都係鼓勵佢哋去舉報去處理。
咁呢個係我哋一開始已經係咁樣講，由法案委員會第一日已經係咁樣講。所以可能我唔知阿議員唔知咪仲係可能將我哋好耐之前嘅諮詢文件，可能仲會有紅黃綠燈之類嘅一啲嘅諗法。其實我哋個已經係喺我哋法案擺出嚟第一日已經係我哋冇就係我哋講清楚係嚴重傷害。如果個專業員都係唔舉報咧，你就會有刑責，你係需要接受法律嘅一個嘅懲罰，係咁樣。多謝主席。主席，我想跟進啦。當然我都有輕微老人痴呆症，有啲嘢唔記得好必然嘅。但係我個信念好清楚，我哋希望動用今次嘅專業人士咧，係去保護我哋兒童嘅。頭先你講嚴重個案裏邊咧係世間有嘅，但係仲有好多世間上我哋做社工做老師接觸咧，嗰啲虐兒咧係未屬於嚴重嗰類嘅。咁喺呢個法例裏邊，其實我可以唔理喎。理論上法律上我唔負責任，當然我專業上我一定會做功夫嘅。但係我哋法例嗰個原意就係希望鼓勵個動員嗰啲嘅專業人士咧，係去保護我哋兒童啊嘛。呢個係我哋嘅天職嚟噶嘛。好啦，而家呢個法例規範到只係咁嚴重嗰啲，而我哋日常見到好多嗰啲虐兒個案裏邊咧，原來法例我哋唔需要嘅。不過我鼓勵你做啦，咁係。雖然我唔記得以前你講過乜。但係我記得我個心意就係我哋要有效地保護我哋兒童啊嘛。有啲中度嘅虐兒情況喺條法例上保護唔到，就唔係我心目中所希望保護兒童嗰種效果咯，主席。